Hello， 大家好，邊度有選盤邊度就係阿俊。今日咧，我哋就嚟到三期呢邊最中心嘅位置啦，愛琴海商業街呢個位置。可以睇到我哋正前方咧就係三期交通中心啦。如果咧我哋港人咧坐翻京橋巴士咧，就係呢個位置落車嘅，可以從我哋深圳福田口岸、羅湖口岸、黃碧嶺、蓮塘口岸都係可以坐京橋巴士過翻到嚟我哋三期交通中心呢個位置嘅。25蚊嘅車費，全程高速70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銀灘嘅。嗰部咧白色同埋紅色嘅一個雙拼式嘅巴士咧，就係我哋京橋巴士嚟嘅。如果唔知點坐車嘅觀眾朋友啦，或者都可以私信翻阿俊嘅，手把手咧教你點買飛，或者咧我哋都可以去接送翻大家過嚟呢邊睇樓都係冇問題嘅。同埋我哋後面呢邊咧萬田超市啦、金東家電咧都係有嘅，成一條街咧。石學園環樂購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所以咧我哋三期呢邊都係越來越旺啦。今期咧我哋會去到海悅灣，介紹翻一套乾濕分離嘅兩房單位俾到大家嘅。業主咧都係降咗價啦，呢個單位業主全新冇住過嘅，買翻嚟66萬呢個價錢啦，而家都係蝕到眼淡淡啦，冇辦法。並且係東南坐向，呢個採光係好充足嘅。好啦，廢話少講，而家我哋就即刻去片。而家咧就過翻到嚟呢個單位啦，總程都30層，呢個單位係8樓嘅，建築面積73方嘅兩房兩廳一次啦，東南坐向嘅，正前方咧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山景啦，同埋下面咧係望晒我哋沿海北區同埋海悅灣樓下呢邊嘅一個商鋪啦，所以咧成個景觀面咧係開揚係舒服嘅，並且東南坐向採光都係充足啦，係咪？就係咧樓層低到少少啦，同埋佢嘅一個內部道路。個車流量比較大，白天嘅時候，不過到晚黑嘅時候咧，就車流量比較細啲啦，所以咧就冇咁嘈啦。就係如果接受唔到咧低樓層或者咧唔中意靠馬路嘅呢個單位真係唔啱你咯。不過呢個單位咧佢係有佢嘅優點嘅，6樓咧就係可以享受得到咧我哋呢邊嘅一個商鋪啦，食飯飲茶啦，攞快遞剪頭髮啦，應有盡有嘅。同埋呢個位置咧。沿去北區嘅大門口就係我哋坐翻京橋巴士翻到去我哋羅湖口岸、蓮塘口岸嘅位置嚟嘅。我哋坐車咧就可以喺我哋海悅灣同埋沿海南區嘅大門口落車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啦。所以呢個位置係 OK 嘅。加上成個海悅灣啦，只有29座同埋30座，先至有呢種乾濕分離嘅兩房，同埋我哋沿海北區、沿海南區。當其時買翻嚟最高銀碼咧都係呢邊嘅，當其時咧買翻嚟要去到差唔多70萬嘅價錢啦，至60萬一個價錢嘅。呢個單位業主係買翻嚟全新冇住過嘅。呢邊咧就係我哋梳化位啦，開間就係3米嘅，成一幅咧都係我哋呢個電視嘅背景牆啦，同埋佢上面咧係冇呢個雙眼皮嘅吊頂嘅，所以咧層高係2.8米嘅層高都係 OK 嘅啦。冇雙眼皮咧，裡面咧就唔會話藏灰塵啦，係咪？過到翻呢邊咧就係我哋飯廳位，可以擺翻我哋圓台或者長方形嘅台，坐得6個人都係坐得落嘅。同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我哋餐邊櫃、鞋櫃啦，都係冇問題啦。全屋咧都係呢種瓷磚嘅地板，我覺得買兩房咧買呢種真係好舒服咯。乾濕分離係最基本嘅如果有得揀嘅情況之下，不過咧乾濕分離嘅戶型單位而家最賣嘅確實係不多嘅，銀碼都高咗好多咯，比舊年嘅銀碼高咗好多嘅，話有啲28萬幾、30萬往上都有嘅。不過我哋呢套咧係東南向，而家最收嘅價錢27.9萬啫。呢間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可以睇到咧非常之
通透啦，好直通嘅呢個戶型嚟嘅。呢邊咧就可以擺翻我哋一個床喺呢度啦，1.5米嘅，同埋兩邊咧留翻俾我哋嘅過渡啦。呢個位置就可以擺翻一個電腦台啦，或者化妝台啦，都係冇問題嘅。同埋呢邊咧係2.5米嘅一個落地嘅窗戶啦，成個採光面都係非常之好嘅，係咪？全新冇住過，一啲都唔會話甩皮甩骨。再過到翻嚟呢邊咧，一個3米嘅落地窗戶啦，但係唔係一個轉角嘅。其實呢個視野就非常之開揚，非常之舒服啦，係咪？同樣都係睇我哋一個小區嘅一個商鋪嘅景觀啦，景觀係開揚嘅。呢邊嘅位置咧就可以擺翻我哋1.8米嘅床嘅，同埋呢個位置係擺衣櫃啦，係咪？同埋咧一啲都唔會話甩皮甩骨，白雪雪嘅一個床身。後期只需要我哋買啲簡單嘅家私佈置一番就 OK 嘅啦。過到翻呢邊咧就係我哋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啦，亦都係呢個單位最大一個優點啦。呢個玻璃嘅趟門咧全部都係原裝嘅，呢個膠紙咧都係冇搣嘅喎，留翻俾我哋尊敬嘅業主親手搣咗佢。同埋上面咧都係好乾爽嘅，都唔會話甩皮甩骨嘅。好平整啦，呢個油漆面同埋呢個鏡櫃啦，座廁全部都係有嘅。呢個鏡櫃仲可以打開嚟，裡面咧可以擺啲我哋牙膏牙刷啦，都係冇問題嘅。對過翻呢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廚房咧一字排開嘅，非常之舒服啦。因為佢呢個櫃咧做得非常之現代化啦，就唔係嗰啲新式嘅木環嘅櫃嚟嘅。睇出嚟呢邊嘅位置，全部都係非常之現代化嘅。同埋成個台面咧，呢個大理石都係非常之好睇。而家我哋做嗰啲廚房個台面咧，都係呢種材質同埋係呢種顏色嘅。所以咧，我哋而家呢個台面都唔係覺得好難睇啦。到時候呢個位置咧裝翻個爐頭喺呢度就冇問題嘅。每啲嘅抽油煙機咧，開發商係做好送埋俾我哋業主嘅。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我哋雪櫃。你睇呢個闊度幾闊，係咪成90 cm 闊度？下面就可以擺翻我哋消毒櫃嘅。過到翻呢邊咧，就係我哋收樓台，方方正正啦，大概有成2.5個方左右啦。呢個窗戶咧，後期可以封翻起身都係冇問題。哇，因為真係好對流，好斜風啊，好舒服。平時咧就可以擺翻我哋洗衣機同埋呢個燃氣爐同埋我哋燃氣錶。到時候咧裝翻一個最新款嘅燃氣錶就 OK 嘅啦。呢邊仲有一個門嘅，到時候咧可以關起身。或者我哋煮餸嘅時候咧，可以打開嚟通風對流，都係冇問題嘅。攝影師俾翻個鏡頭，等陣做翻個總結，俾到觀眾朋友。之前咧呢個業主咧都係非常之唔捨得賣呢個單位啦，因為佢買翻嚟一日都冇享受過，就而家攞出嚟賣啦，係咪？當其時咧佢一次性買嘅成交價差唔多去到66萬呢個價錢嘅，因為佢東南坐向係比較貴翻少少啦，全新吉房，所以咧之前佢係從286000呢個價錢咧又降咗落嚟啦，而家咧2799000就可以買翻呢層單位嘅，紅門在手，隨時都可以過戶啦。後期呢個單位需要我哋置辦翻家私家電翻嚟咯，
就佈置翻你自己中意嘅家私翻嚟就 O K 噶啦。阿俊咧都係可以推薦翻俾你啦，或者帶你過去買都係冇問題嘅。全程咧都係一條龍服務啦，從我哋睇樓到成交到呢個售後服務，全程咧阿俊咧都係1對1嘅服務嘅。所以咧，我哋如果買翻我哋2房3期呢邊咧，如果有得揀嘅情況之下，或者咧預算充足嘅情況之下，都係建議揀翻我哋乾濕分離嘅2房單位73、75嘅都係冇問題啦。不過佢嘅銀碼咧會高翻少少啦，比我哋嗰啲67、69嘅會高翻成2、3萬左右啦。不過咧，如果嗰啲低層嘅情況之下啦，哇22萬起步都係可以買得到嘅。不過咧，嗰啲樓層太低啦，不然咧就係靠馬路好嘈嗰種所以咧揀翻我哋呢種中規嘅，睇翻少少山景同埋樓下就係我哋嘅雞鋪啦，商業街嘅，生活又方便嘅，都係唔錯嘅。有興趣可以掃描上方嘅二維碼，通過 WhatsApp APP 或者 WeChat 聯繫阿俊過嚟實地睇樓，實地考察。訂閱阿俊喜地豪宅，我哋下期再見，拜拜。